大家好，同大家介紹個齋腸粉嘅做法啦。做到剩落嗰啲材料呢，我哋可以繼續用嚟做包都得嘅。因為屋企做嘢冇咁準噶嘛，梗要材料剩到噶嘛。咁我而家剩到啲餡，咪可以用嚟做齋包咯。食素好多人中意食素嘅，酒樓有齋包賣㗎。咁齋包個皮又點整呢？個皮就係饅頭皮嚟㗎啦，就唔用糖皮啦。用糖皮又屋企比較麻煩嘅，啲糖皮就要發酵㗎嘛，用嚿種嚟發酵㗎。咁饅頭皮就唔使啦，就好簡單嘅，做麵粉同埋加酵母同埋泡打，即係我哋行啦叫伊士。咁加落去得佢唞一陣間，嘅發脹嘢就過去執得㗎啦。因為佢嗰隻包係唔爆㗎嘛。就咁滑面嘅，咁個餡嘅材料呢，就係全部係素啦，木耳金筍菜肉瓜嗰啲，咁攞埋煮埋嘅咯。呢個皮點整呢？我而家係半斤粉，就我落兩錢咁多伊士，同埋1錢泡打，落2兩糖，搞掂㗎啦，就將佢撈埋猜埋嘅，等佢唞陣間脹起就可以執得㗎啦。咁我哋而家示範點樣整嗰啲材料啦，跟翻酒樓嘅做法啦。糖芹、西芹同埋沙葛粒、金筍、木耳同埋嗰啲菜肉瓜，全部切粒切厚咁咪做埋一齊咯。咁陣間就開鑊嚟煮熟嘅就得㗎啦。加粉嘅時候咧就要加乾粉嘅，就唔能夠加濕粉嘅，因為你包嘅時候同埋捲腸粉嘅時候咧係厚做好多㗎嘛。咁而家先起鑊落油。落多少少都唔怕嘅，因為嗰啲材料咧好吸都有㗎。市面上有現成買嗰啲炸好嘅蒜嘅乾蒜，香啲就方便啲啦。呢個一樣要鹽味糖㗎。即係而家炒嘅時候就加。炒咗落去就加，因為呢啲就每樣一份都得㗎啦，就唔需要加好重味㗎。鹽味糖都係每樣1對1都得㗎啦。呢個應該拉腸粉就拉咗好多㗎啦，不過我唔需要拉腸粉，因為我呢啲材料係好難預㗎嘛，即係轉多啲可以用嚟有其他用嘅。專門有個齋鋪㗎嘛，而家啲酒樓分開咗個，除咗點心鋪之外，仲有一個齋鋪專門接齋嘅，乜都係用齋嚟做。咁齋呢，除咗芡肉之類唔能夠用啲咧，蠔油都得嘅，蠔油係屬齋嚟嘅，都冇所謂嘅。但其實係咪落好多油嘅？唔需要落好多油，有少少一般般就得㗎啦。因為你好多油都唔見油㗎，因為嗰啲齋咧啲素吸咗好多油㗎。唔需要落水，乜都唔使，爆香幾得㗎，真係加咗鹽味糖落去咧就埋乾粉，咁埋幾得㗎啦。本身瓜菜自己本身係出水㗎，鹽味糖咧每樣1對1得㗎啦。唔需要，因為齋咧係需要淡地嘅嘛。糖咧我適當俾多啲都冇所謂嘅。煮餸糖嘅味道咧就吊起人嘅味覺㗎嘛，主要係糖嘅味啫嘛。人哋冇糖嘅味咧，你其他味幾好味都係感覺到唔好味嘅。所以份量最多1、2、3個人，3係最多係糖嘅。最多係糖，係啊。你冇糖嘅味道咧，人都味覺咧係感覺唔到噶嘛。最主要係糖。而家佢出本身係出好多水噶嘛，啲瓜菜啊嘛。食素咧，只要食嗰啲原味啊嘛。咁可唔可以完全唔加調味料咧？唔加又唔好食嘅喎，唔加都可以，但係你就好淡喎。而家就可以落粉啦。呢個粉你要落重啲，要加幾多啊？呢個粉都冇咩份量整質㗎，即係睇到賣到嘅埋身就得㗎啦，即係只要貪佢好包好做功夫啫嘛。即係令到佢黐身啲。令佢黐住結啫嘛。如果唔係你咁散縮縮咧，就係做唔到嘢㗎嘛。你就算你話捲條腸粉都捲唔到，佢好散㗎嘛。你執個包啊，佢黐埋嚿咁唔得㗎。最後咧，你又可以增加嗰啲香度咧，可以落啲芫茜葱咧都得嘅。呢度冇咩所謂㗎，落得唔落就得㗎，即係隨你自己喜歡啫。落咗就好香㗎。
呢啲餡咧，我可以用嚟做包又得，用嚟拉腸粉又得。咁揾個嘢裝佢攤凍就得㗎啦。羅漢齋。呢個係羅漢齋腸啦，今日拍出嚟就咁噶啦，一捲埋咧就整一條腸粉噶啦。成熱卷咧就好捲快好多，好捲好多嘅。而一凍咗咧就叫黐埋一齊嘅。用布包咧就薄啲啦。但係我哋而家呢個就唔可以加布啦。呢啲係加唔到布噶嘛。而家都冇所謂，蓋再薄啲都得嘅，咁就小心啲就得啦。嗱，而家開始落豉油啊！嗱，呢個羅漢齋腸。咁呢個麵粉咧做晒嗰啲餡就為止，咁大約都係用半斤到啦。咁用兩錢伊士，1錢嘅泡打，跟住用2兩糖，咁加水搓埋佢就得㗎啦。咁搓嘅過程咧就要好用力㗎，因為要用機咧先打得起㗎。如果唔係用手咧要搓耐啲，因為伊士皮咧就一定要搓到佢起開始漲身先得㗎，如果唔係佢起唔到嘅。主力都係以伊士為主啦，即係酵母啦。即係泡打咧，有啲人都唔落嘅，淨係落酵母啫。但係要落泡打咧，跟住輔助性嘅，即係幫助佢嘅。酒樓點多數都係兩樣都兩溝噶啦，或者所有嘅材料稱埋一齊咁就得噶啦。伊士為主，伊士同你係對1比2嘅。如果你兩錢伊士咧，就1錢泡打，一斤都係4兩到3兩到4兩糖已經得噶啦。而家半斤我用2兩已經得㗎啦。咁所有材料稱勻晒，咁加水搓埋就得㗎啦。咁呢隻片咧就要等你發酵㗎，就唔一搓起咧就唔做得㗎。水咧就份量咧就要小心啦，唔能夠一下子倒晒落去嘅，要慢慢睇下，因為嗰啲麵咧越搓越稀嘅，如果唔係咧就一多得滯咧搓埋得。太稀咧，你又要加粉啊，就好麻煩嘅。蒸出嚟比較白啲嘅，就冇而家睇到咁黃色。呢度半斤粉都做到好多個嘅。半斤粉差唔多做到，如果你執大包啲餡，呢啲餡你一定要執大包啲啊！你啲齋餡咧，你主要食即係啲齋餡喎。素菜餃係咪都係呢個餡？素菜餃都係㗎啦。如果想要滑面啲咧，仲可以加少少豬油落去嘅。既有先加，冇唔加都唔緊要㗎，唔一定要跟人。酒樓係咪有個職位係負責淨係切嘢㗎咋？即係學到位就做嗰啲下欄嘢咯。係咪要切好耐先至可以升職㗎？都唔係嘅，即係睇你而家啲酒樓咧，啲人手唔夠啊，全部做一陣間都俾你上㗎啦。大概你已經熟悉咗一年半載，即係已經係上位㗎啦。即係要切1年半載啊？大概咁上下啦，如果即係差你有時都係講求人事嘅關係嘅，嗰啲係冇咩準則嘅。咁佢個工作就真係咁切嘢？係啊，你咪洗下欄切嘢，同埋幫手走落好多嘢做噶嘛。咁搓完之後咧，又要你唞上半個鐘，唞完之後執口，你又要唞10幾分鐘，等佢自己漲慢慢漲起。即係同緊麵包嘅原理一樣，麵包就係咁啊！麵包嘅發嘅時間長啲啫嘛，麵包要發隔嘢嘅，唔一定要半個鐘嘅。等於啲醬料咧，而家氣温高咧要快啲嘅，氣温低又慢啲嘅，提高嚿面嘅啫。佢本身有少少浮浮地嘅感覺就可以㗎啦。咁用條濕布蓋住佢，等你唞下得㗎啦。有時好多麵種啊，乜發起都係咁嘅原理㗎啦，都係等你唞陣間啦。而家開始執包，唞夠嘅時間夠啦，啲開始軟身㗎啦。
呢個鐵可以薄啲，大概都係7000到啊，全部包都係咁上下噶啦。一習慣咗點樣燒嚟搣呢就比較均勻啲咯，要快手咯。想汁大個啲咪開薄個體咯。叉燒包呢就唔需要開咁大張噶啦。咁用手指托住面呢度，慢慢咁樣接，慢慢接，一條一條接，咁用個手指推，咁慢慢接埋就得㗎啦。接嘅時候不停咧要向上向睇一斜，因為如果係叉燒包餡咧就好難執㗎啦，呢隻就好執啲。咁啊最後捲到最後，咁啊就揸埋個口。因為個叉燒包咧係紅色噶嘛，你執到呢隻污糟邋遢就啲師傅就要鬧噶啦，因為你個手指執得唔靚啊。個餡挑拍平佢先後，又用個手指執住呢度，咁啊慢慢接，慢慢接，不停用手指推佢，跟住底下嗰啲手咧係要轉嘅。慢慢接，慢慢接，轉到最後咧就會揸埋佢得㗎啦。而家水滾啦，我落爐啦，有大氣上去撳開鐘，大概7分鐘。好，而家包就蒸好啦。